係嗰陣時睇下條脷，個嘴好啦，冇咁歪啦，咁係咪記憶好差啊？初嗰陣時記憶係啊，唔係，跟住咧個嘴啊，同埋有時手震啊等等。手就冇震，隻手咧冇血，冇血，冇血黑到啊，㗎，係咪？白完之後就變到紫黑色，紫黑色，條脷好乾冇水。佢同埋呢度成邊咧揦住晒成邊所以初你個嘴咧就歪埋一邊，因為揦實啊。咁呢個揦實咧，肌肉抽實，咁變咗記憶又差啦。咁因為你呼吸又困難，原來你本身咧個肺支管硬化，呼吸唔好，氧氣就少，慢慢咧個大腦咧就缺乏咗營養，開始全部衰退，咁啊變成呢個好似高錕個病態咁咯。所以一個及時發現咧，所以用電泳方法。幫你呼藥，用電子帶入去個肺支管啊，俾警你恢復翻啲細胞，咁咧，然之後呼吸好。咁依家呼吸覺得上唔上順啲啊？好好多啊！依家咧就可以唔使再電泳啦，因為呼吸好，聽翻個肺支管冇吱吱聲啦。咁依家仲有嗰日我寫啲字，你記唔記得乜嘢啊？200係啦，咁你叻女咗啦，樣樣精神咗啦，對正嗰面。依家嘴唇咧都好啲，係少少歪啦，咁但係咧幫你再醫埋加上針灸啦，電泳啦，同埋小針刀啦，條頸啦，幫你做晒佢咧，咁慢慢好翻啦，咁就唔會好似高錕嗰種病噶啦，因為高錕病都係由於缺氧嗰方面引起衰退，引成咧細胞嗰度死亡。咁我哋採用中醫方法咧，有恢復嘅劑劑嘅叫復甦藥，咁可以利用電泳嘅方法帶入去，咁速度快，成本低，咁可以幫到你咯。貴唔貴啊？敷劑藥307蚊。其實比一般嚟講平好多啦，一般600幾蚊、700幾蚊，淨係啲打藥行呢啲醫呢啲病，咁咪幫到你敷一兩次就慢慢 OK 啦，咁依家敷咗幾劑咁就 OK 咗啦，唔使好似有高錕嗰種病態啦，咁因為佢全世界都所有醫生圍住鋪床，最高嘅醫生最叻嘅。都醫唔到咁反而我哋中醫用古代嘅方法，咁可以幫你逐步改善。依家慢慢醫到咗啦，開唔開心？開心，唔該夏醫生。OK，拜拜。